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個 channel，我係澳洲，好耐未試過喺一個咁樣嘅 setting 拍片啦。咁我而家呢，就已經翻咗嚟香港噶啦。咁同埋而家係6月啦，咁6月我哋已經開始咗我哋嘅 pre-internship 啦。基本上呢，就係一個喺我哋可以翻工之前呢嘅一個 training 嚟嘅。咁正式嚟講呢，我哋7月1號呢，就真係出嚟要去做工啦。去做呢一個實習醫生，俾我哋去嘗試感受一下，究竟做一個實習醫生嘅工作大致上一日會接觸到啲乜嘢嘢啦，同埋都係好好咁樣預備我哋，因為其實我會話嗰個 transition，即係由一個醫學生去到做一個實習醫生，其實都係幾大啦。我自己覺得而家暫時跟咗2個星期，其實係都有啲驚，即係驚係因為我會知道自己做嘅每一個步驟都有機會影響到個病人啦，咁所以承載住嘅其實係嗰個壓力同埋嗰個責任喺呢一度。不過呢條片咧主要咧就唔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pre-internship 啦，而係咧想分享一下我哋呢一個籌備咗好耐嘅 grad din。咁呢個 grad din 咧其實係由我哋啲 M26嘅同學仔啦，大概有15至20個人左右啦，咁就會負責去設計成個 grad din，揀地方啊，跟住要去 send email 俾啲 professor 啦，去設計啲 souvenir 啦，跟住要有啲咩表演啦，然後搞埋啲 photo booth 啊、backdrops 啊呢一啲，真係一手一腳咁樣砌出嚟嘅。咁所以呢，今晚都係幾期待啦。咁呢個呢，算係一個慶祝我哋一齊努力咗6年，終於都可以一齊畢業嘅一個儀式。咁所以今晚呢，就可以見下啲同學仔，同埋就係暫時享受嗰一個夜晚，就唔再諗其他嘢。咁我而家呢，都係未真係準備嘅，我係未化妝啦，未換衫啦，唔知今晚會影到幾多嘢俾大家睇啦。2、3，好，祝 HKU MBBS M26嘅咁多位一帆風順前程感受。Here's to the ones that we get to want. Cheers to the wish to the new without the tears that come when we have of everything we've been through. Oh, take a view，要拍照的時可不是只要相信我，定會飛，高與低，得與失，即使無法躲避。咁我都預計到今晚會玩到好夜啦，所以咧喺度咧都拍定一個 ending 先啦，就 just in case 我唔記得咗。即係我諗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其實一開始嘅原意咧都唔係真係話想俾好多人認識啦，純粹係當係一個自己嘅小記錄啦，真係由我入學之前去到依家咁樣嘅一個記錄啦。咁拍下拍下就真係拍咗好多條片出嚟，而家大概係接近3K 嘅 subscriber 啦，咁我都已經好開心同埋好滿足啦。咁真係好多謝，如果有啲觀眾係真係由我 Year 1開始睇到我依家嘅話，咁可能你哋都會望住我成長，咁我都係覺得即係好感激啦。呢6年可以話唔容易，因為我諗每一年經歷嘅嘢都好唔同，最尾嗰年係真係會成日考試，但係at the same time，當我暫時做咗 pre-internship 2個星期嘅時候，我就會開始覺得即係讀書時候嘅嗰種壓力同埋出嚟做嘢嘅壓力真係好唔同。咁讀書雖然係考試嘅嗰種壓力，但係始終都係好似受保護，即係你錯咗
你 fail 咗，你可以再嘗試，但係出嚟做嘢真係要額外謹慎啦。基本上每一個步驟你都唔可以錯。咁所以我諗呢6年嘅 training 係都教識咗我好多嘢啦。咁我亦都唔可以一次過喺呢一條片入邊可以講得到晒。喺之後嘅日子，我相信都會係非常之忙碌啦，即係一個星期返6日啦，又要 on call 啦。可能到時睇下啦，我都會隨心咁樣 post 下片。不過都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啦，同埋 like 呢一條片啦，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就再見啦，拜拜。